得閒噏翻句粵語，粵語數字關聯俗語。粵語當中有唔少同數字相關嘅俗語同埋俚語。外地嘅朋友一旦掌握，使用起嚟會顯得非常咁地道。例如風馬牛不相及，我哋叫做九唔搭八；互不相識，完全唔了解，我哋叫做三唔識七；胡說八道，口沒遮攔，我哋叫做亂噏廿四；講掂數口，溝通清楚，我哋叫做四四六六；面對面咁溝通，我哋叫做三口六面啊。形容場面混亂，我哋叫做七國咁亂；形容一個人古靈精怪，我哋叫做鬼五馬六；形容一個人蠢鈍笨拙，我哋叫做十下十下；一個人被僱傭打工，可以叫做授人二分四；遇到大場面大事件，我哋叫做六國大封相；形容一件事遠未達至成功，我哋叫做十劃都未有一撇啊！特指一個人心情糾結、心神不定，我哋叫做十五十六；定義一件事情輸贏五五開，我哋叫做五五波；告密者內奸叛徒，我哋叫做二五仔。仲有冇啲乜嘢數字嘅俗語補充啊？大家評論區話俾我知啊！點個讚先走啊！